搭嚟搭去，其實我都唔知佢喺個圈嗰度兜，我都唔知其實佢想講乜。跟住到最後尾，我就直接咁篤爆佢，我問：其實你係咪佢媽咪啊？佢話係。咁跟住我就話：其實你個仔有咩特別需要啊？佢講唔到，佢完全講唔到。咁跟住我即係以下邊嗰啲唔講啦。跟住我同你分享嘅就係、我唔明點解佢連我係佢阿媽都講唔到。Hello， 大家好，我係 Minnie， 我係一個出咗道18年嘅 SEN 媽媽。大家好，我係 Angie， 出咗道11年嘅 SEN 小朋友嘅媽媽。話說咧，早前我嘅慈善基金嗰個 SEN 學童進步獎未完成咗個頒獎禮嘅，咁咧就上咗報紙啦。咁我就收到一啲嘅查詢，咁其中有一個電話咧，我咪即刻同你 share 嘅分享。我真係覺得好唔明啊，真係。跟住後尾你一句又點醒咗我啦嚇，我將個內容大致講俾大家聽。我就收到一個匿名嘅電話，係冇電話號碼嘅，打咗好多次嚟之後咧，佢就問啦，問我可唔可以介紹啲學校俾佢。咁你即係你接到一個咁嘅電話嘅時候，咁你當然就會問啊，你俾邊個用啊？你係幫邊個問啊？你係邊位啊？咁樣啦。咁佢咧就係答我幫我屋企人問。咁跟住我話啊，咁你同嗰個要揾學校嗰個人係咩關係啊？佢係我屋企人咁樣啦，即係搭嚟搭去都仲係答呢啲咁。我問其實你要揾呢個學校俾佢，佢有啲咩特別需要啊？佢話都冇乜㗎，咁即係搭嚟搭去，其實我都唔知佢喺個圈嗰度兜，我都唔知其實佢想講乜。跟住到最後尾，我就直接咁篤爆佢，我問其實你係咪佢媽咪啊？佢話係。咁跟住我就話其實你個仔有咩特別需要啊？佢講唔到，佢完全講唔到。咁跟住我即係以下邊嗰啲唔講啦。跟住我同你分享嘅就係、我唔明點解佢連我係佢阿媽都講唔到。即係我呢個孩子嘅阿媽，我孩子有啲咩需要講唔到，完全講唔到。跟住你嘅一言驚醒夢中人啊！你就話你覺得佢係好羞恥，有個小朋友係有特殊學習需要，即係面對。其實我都覺得佢好勇敢。即係佢，我相信對佢嚟講，打個電話俾你問，佢都鼓起好大勇氣，因為佢可能都估到人哋會問佢呢啲資料，佢都可能要面對。咁但係佢都打，因為佢真係好想去幫到小朋友。同時，當你真係問佢嘅時候咧，佢講唔出口啊，因為佢覺得呢樣嘢係佢唔能夠面對同承認，所以我覺得背後嘅情緒係一個羞恥感咯。我哋常見嘅如果有羞恥感嘅 SEN 媽媽，佢哋除咗會唔認自己係阿媽，講唔到阿仔嘅症狀啊之外咧，仲會有啲特徵嘅喎，即係例如就係佢會覺得自己成日都做得唔好啦，即係或者錯過咗啲咩黃金時期同佢治療啊，又或者當初點解唔早啲發現啊，又或者係點解我嗰時候唔辭咗份工要照顧佢，要掛住去揾錢啊，係咯，係啊，或者佢就會個呈現就會係讓自己好辛苦啊。因為有少少想懲罰自己，因為頭先你講佢覺得自己有責任啊嘛，咁佢又覺得面對唔到呢個情況，佢就要讓自己覺得唔好。我唔可以再開心啊，我唔可以再去舒適噶，即係過唔翻以前，冇話做女係未生之前嗰個狀況唔可以，因為我有責任令變成佢咁樣，所以我就要受苦。咁其實背後都係有好多個內疚啊，或者講唔到個羞恥啊，唔能夠面對嘅情緒混雜喺入邊咯。其實話時話講個冷知識先，羞恥感咧其實係一個情緒嚟嘅，係去到我哋差唔多2歲嗰陣時候咧，先至能夠發展到出嚟嘅情緒嚟嘅。就係當你能夠發展到一個自我嘅形象嗰陣時候咧，你先至能夠有足夠嘅條件去有羞恥啦。其實羞恥嘅意思即係可能就係個情景就係你知道你做錯咗一啲嘢，咁跟住你就會有一個健康嘅羞恥感咧，就會係我知道我做錯咗一啲嘢，又或者係我知道我要點樣做先至能夠做啱呢啲嘢，又或者係我知道我要學幾多次我先至能夠學得識到呢一樣嘢。呢個就係健康嘅羞恥感帶俾我哋嘅信息，即係我或者係我覺得個老天創造呢一個感覺感受俾我哋咧，其實係就係想我哋去認知到自己嘅能力，了解自己多啲，認知到自己嗰條界線喺邊度，你點樣限制喺邊度？係啦，你先知道原來自己我需要咁先至能夠學到咁嘅嘢啦。但係咧，其實好危險嘅咧，就係羞恥咧，呢個健康羞恥感咧，好容易就會落入去變成唔健康嘅羞恥感，甚至乎有毒嘅羞恥感。咁係點樣嘅情況咧？就係由本身我犯了一個錯誤，跟住覺得羞恥啦，變成我等於錯誤，嗰個錯誤就成為自己嘅身份認同，我就係一個錯誤嚟。其實
咁就會慢慢內化啦。個聲音就係、你冇用啦，你醜怪啦，跟住就會不斷內在個聲音重複，唔夠好啦，我唔夠好啦，啦你做唔到噶啦，其實你今次做唔到，以後都做唔到噶啦。咁就變成一個好似內在嘅聲音不斷重複又重複，咁內化咗之後咧，就會成為你嘅人格啦。好多就會慢慢成長，就會不斷內在有咁嘅聲音，就係不斷喺度羞辱自己，咁就成為自己嘅人格認同，咁就我哋就形容呢個為一個唔健康或者係一個有毒嘅羞恥感啦。咁即係由此可知咧，健康嘅羞恥感同唔健康嘅羞恥感咧，真係一線之差嘅啫。係啊，即係啦，你用得好你就知道哦，我自己嘅限制係喺呢度，我只係知道我自己嘅限制喺呢度。即係換句話講就係、我咧食10碗飯先會飽嘅，即係我就係知道我就係要食10碗飯先飽咯。咁但係如果你變咗一個唔健康嘅羞恥感嘅時候，就係、我就係等於飯桶啊，或者我就係大食啊，我就係冇 productive， 即係我好似冇乜產出，但我淨係掛住食，即係呢個就已經變咗就係我等於嗰個錯誤咁樣嘅演繹啦。咁我覺得小朋友其實如果有健康羞恥感，就會有以下呈現嘅。用我小朋友做例子啦，佢剛剛咧去上堂啦，咁我去學體操啦，咁佢落堂之後佢同我講話老師對住我大聲叫幾次咁樣，咁我就話老師其實點解要對你大聲叫啊？佢話佢想講俾我聽要咁做咯。我話咁老師要大聲同埋要講3次，我相信佢一定有好重要嘅嘢想話俾你聽。雖然佢呢個方式唔係咁好，咁佢就講到話係啊，佢想我咁樣做咯。其實係咁，佢講嘅時候咧，佢好輕鬆啊，佢又冇唔開心嗰啲，係咯，我 cannot do it， 我做唔到咯咁樣。咁呢個就係佢就係收到，其實我覺得老師係鬧佢咧，係用一個想羞辱佢嘅方式，話佢做唔到。咁但係佢就收到話，我收到你嘅信息就係我做唔到咁樣咯。咁可能佢就本身嘅性格比較硬淨啦、開朗啦咁樣，所以就冇咁容易俾佢擊破咗啦。佢就我睇到話俾我聽，我做唔到咯。跟住但係佢下一句就我知道做唔到，我唔做啫嘛咁樣。就係咁樣啦。即係呢個係一個健康界線嘅呈現啦。講一個唔健康界線呈現嘅例子俾大家聽啦。咁你都知道我最近學咗一個石破天驚嘅課程啦，對我嚟講，即係又係學嘢。我學咗一個叫繩索訓練嘅課程。咁你大家如果唔認識我都係都會講嘅，就係對於一啲嘅空間感啦、操作啦、力量啦、綁繩啦、扣啦呢啲嘢咧，開山扣呢啲嘢對我嚟講，我係好弱嘅。即係我係好清楚知道我個限制，即係我個能力所及，呢啲唔係我嘅能力所及嚟嘅。我報呢個課程嗰陣時候，我已經知嘅。咁好明顯啦，上到課程嗰陣時候咧，就遭遇到連環不幸嘅事件啦。就係咧，我只係連擔張梯去到嗰個扣嘅下邊，諗住上去扣個扣咧，都會俾人喝令落翻嚟。你落翻嚟啊，跌死你啊！你咁樣擺個梯唔啱㗎，教咗你幾多次啊咁。咁但係我呢個時候咧，我就冇你個女咁健康，因為我由細到大我都已經將我等於錯誤呢一個觀念咧擺咗我自己身上。咁咧我好快咧就睇到我自己咧就係不斷咁嗰個內在聲音啊，同我自己講：你都係做唔到噶啦，你唔好學啦，嘥時間啊！都叫咗你唔好嚟噶啦，你咁樣做咪即係盞搞，你唔得噶啦你咁。所以即係我一路上堂就呢度呢個聲音就一路出嚟。咁咧就好令到我好猛啊，好干擾啊！即係我一方面我又好想專心上堂去聽書，但係另外一方面有一把聲不斷咁同你講：你唔好學啦，你唔得噶啦，你算把啦咁嗰啲咯。但係其實好多人都會覺得鬧你，好似頭先你講你啲導師教你，喂唔好咁啊，小心啲啊，嗰啲係一個教導嘅方式，跟住鬧下你就會學得識啊，甚至乎激發係你想認真學習，佢覺得佢可能覺得你唔專心啊，聽唔到啊，漏咗啲嘢，可能會覺得呢個方式係會讓你學習到嘅喎。咁你嘅體驗係咪咁咧？就咁樣鬧你係咪真係可以令你學習得更加好咧？首先我要澄清，我學唔到唔等於我唔專心，係咪先？我學唔到唔係等於我冇聽你講嘢，我真係只不過喺我嘅了解同我即係實際操作嗰度，我知道我係爭緊一啲嘢嘅，可能我就係爭緊一啲信心啦，或者係方向感啦，即係一啲力啦，因為嗰個勾真係
要一啲力度先開到同埋拆到，佢仲要單手喎，唔係雙手。咁變咗我係知道我自己有啲局限，咁所以如果大家係誤會以為你係能夠令到佢好羞愧，從而佢能夠改善佢嘅學習能力咧，我覺得呢個唔係成正比嘅，呢個唔係嘅。而反而我覺得當我好不斷咁已經話自己你好樣衰啊，你學得唔好啊，你學唔到啊，我反而仲令到我喺學習嘅以後嘅每一步都好步步為營，甚至乎會覺得我每做一步都係錯嘅。即係譬如我明明聽到呢個結咧係要咁樣綁嘅，咁我聽到我亦都做翻出嚟嘅時候，但我心裏邊就有一把聲音就係唔係啊，咁樣係錯嘅，咁樣係錯嘅，即係咁樣係真係會好影響，係啦，不斷咁質疑會咁樣就會變咗好影響成個學習同埋表現咯。係啊，咁如果你做到嘅時候，你又會唔會都睇到自己做到，定係會覺得自己做到衰？做到仲衰，係啦，做到咧，啲阿 Sir 讚你 well done 嘅時候咧，你話乜原來真係咁樣做到嘅咩？冇可能，即係你連覺得做到都覺得冇可能啊！呢件事，因為你內心內化咗嗰個不斷喺度羞辱自己嘅聲音，已經戰勝過任何人。係啦，想肯定你，可能你會覺得有啲人或者其他會覺得，唉，佢都係為咗安慰我啫，其實我都係做唔到噶啦。係，我仲衰，即係佢連鬧我都唔鬧我啦，已經咁樣。即係嗰個唔健康嗰個羞恥感用得唔好嘅時候，真係對所有嘅人個學習嘅都係好有影響，係冇幫助嘅。係啊，但我又發現我哋喺我哋嘅 parenting 裏邊，喺我哋嘅教養裏邊咧，成日都用呢一招嘅喎，成日都用呢啲去整自己嘅仔啊，整自己嘅女啊，諗住佢會醒啲啊，學得快啲啊，學得好啲啊嚇。點解咧？都冇用噶啦，都明知。係啊，咁佢哋首先就係淨係識呢個方法啦。另外，我自己覺得頭先我哋講其實羞恥感係你人2歲左右會自然發展嘅情緒，所以小朋友本身已經有呢個情緒去讓自己知道有個限制。咁我哋唔需要講，出邊唔需要任何人同佢講，佢自己已經知道做錯咗想匿埋，呢個好自然嘅，其實係唔想俾人見到。但係我哋呢個社會咧已經充滿咗佢咁嘅競爭，佢內在已經有一個羞恥感，你仲要出邊不斷加落去嘅時候咧，其實對佢哋嚟講真係太多，同埋好容易咧會將佢推過去個界線，就變成有毒嘅羞恥感。所以就係個結果就會係 Minnie 頭先你講嘅繩索嗰個訓練入邊嗰個不斷挫敗咗你嗰個體驗，讓你更加學唔到，影響你個學習能力，就會變成咁嘅狀況咯。咁至於點解家長有時候見做極鬧極都唔 work，但係都繼續鬧，就不斷停止唔到自己，係點解咧？同埋究竟點樣可以？如果佢明白到想走出呢個羞愧嘅方式，或者你覺得自己係好羞於自己係一個 SEN 家長，點樣走出呢個羞愧咧？咁我哋下集可以再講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